多謝。多謝我哋嘅樂隊領班由陸師傅，多謝晒。多謝錦哥同埋整隊樂隊嘅配樂。請大家熱烈嘅掌聲，多謝我哋嘅龍冠天先生，由頭唱到尾，由川普、特朗普都係佢噶啦。跟住我哋多謝陳詠儀小姐。今日大家見識到香港嘅丑生王陳龍俊先生。我哋今次特別情商到我哋嘅花旦係我哋心怡梁心怡小姐，係特別為我哋演出《萬家》嘅。多謝呂容廣先生，多謝白雲龍先生。好靚啊！好啦，當然要多謝，唔敢唔多謝㗎，我哋嘅特首新劍郎先生。多謝鄧美玲小姐，多謝黃超群小姐，多謝詹慕峰先生。當然我哋要多謝韓師傅所訓練嘅香港嘅舞獅，好精彩。另外我哋要多謝阿支牌嘅舞蹈，多謝你哋。多謝舞台監督梁偉康先生。由告別新光，到今次嚟西九演出4場嘅粵劇特朗普，真係獻醜啦！多謝各位觀眾嘅支持，今次4場係一票難求，真係好多觀眾都買唔到飛。玉哥，今晚係最後一晚，轉眼間4場3.0。係啊，咁啊，特首都頭先同我講話唔捨得嘅演出，咁啊，今晚你似乎都要同大家講下你嘅心聲，喺新光告別到而家過嚟西九演粵劇特朗普，能夠得到咁好嘅成績，4場全部爆滿，而且觀眾真係好多人都買唔到飛。咁你同大家講幾句説話，到底你嘅心聲係點呢？多謝各位。咁啊，其實喺當初嘅時候做特朗普咧，其實我都幾刺激嘅。點樣做咧？咁因為有好多外國嘅人嚟問我，你點睇特朗普啊？佢會全世界去播喎，咁我點啊？咁我唯有講一句啦，唔叻唔聰明，點可以做總統咧？係嘛？咁啊好啦，咁啊咁多年嚟咧，好多謝阿大師，佢寫咗咁多劇本，呢一套劇本係令到我哋台前幕後同埋各位觀眾係度過一個開心嘅晚上。我哋好希望咧4.0同大家再見面，多謝。咁啊，今晚咧我哋請我哋新劍林先生咧同大家講幾句説話好嗎？特首請講幾句。你而家個花名都係特首嘅。首先多謝各位支持，咁多晚我哋都係例如阿大師所講，一票難求，多謝各位先。咁啊，近代史嘅粵劇我做過好多套啦，每一套我都有份演嘅。咁啊呢一套比較特別，係一套比較好開心，令到各位觀眾一路睇一路開心咁樣笑，一路咁拍掌，咁啊令到成個氣氛好熱鬧，係非常非常之熱烈嘅一套戲。多謝各位嘅臨場，多謝各位嘅支持，多謝大師，多謝香港嘅粵劇界老倌咧支持我演出呢一個粵劇特朗普。當然我哋最要多謝嘅就係在場所有嘅觀眾，特別我哋呢一套嘅粵劇咧係吸引咗世界好多嘅傳媒啦，係嚟訪問我哋，可見啊，我哋香港嘅粵劇咧係受到世界其他嘅人士嘅注目。咁而咧將我哋阿旭哥嘅照片咧，同埋我哋成個視頻咧，係擺到全世界都係。咁啊，而家已經收到係俄羅斯嘅視頻啦，烏克蘭嘅電視台都播啦。CNN。所以阿陳龍俊，你知唔知你已經係亮相咗喺烏克蘭國境裏邊，咁咪成為咗佢哋談論嘅對象。咁啊，可能就快請你去烏克蘭嗰度打仗，拱你去前方嗰度，或者揾你去同阿普京傾下偈喎，都有咁嘅可能嚇。
係啊，咁啊我陪你去啊，到時啊。咁啊無論點都好咧，由告別新光到我哋過嚟西九，大家都關心啦。咁啊喺呢度都要同大家講幾句嘅，雖然夜啦，咁啊但係咧就係大家都關心。新光黃埔咧而家正在裝修，係有4個戲院，係主要做電影，其中咧有一個劇場咧未來係會改編做一個小嘅紅館同埋一個歌壇，係可以俾大家喺嗰度唱粵曲。咁啊當然喺嗰度4間嘅戲院裏邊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好特別嘅嘢係送俾大家。咁當然到時開幕嘅時候咧，大家就知道點解喺咁多戲院係唔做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反而會租4個戲院嚟做戲。咁到時大家就知道呢個答案。咁希望到時大家支持我去新光黃埔，去繼續去感受下香港文化嘅另類特色，好似粵劇特朗普一樣，係一定會令到大家係感覺到香港係充滿活力，同埋我哋係會繼續為香港嘅文化努力嘅。多謝大家，多謝。喺現場好多人話要 encore 啊，咁啊粵劇咧就冇 encore，咁我哋希望下次4:0再同大家見面，多謝。